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ePrice Hong Kong 嘅 channel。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兩日嘅科技新聞。Sun Mobile 冬日加碼，129蚊月費有50GB 5G 數據，加3G 中澳數據，再送100蚊電子現金券。臨近聖誕新年，又係網絡商出招搶客嘅高峰期。以為而家平 plan 已經減無可減，原來仲有驚喜。最近就有一個網絡商推出冬日激賞。將一個基本20GB嘅5G 月費計劃，直接加送30GB嘅本地數據，變相俾129蚊就有50GB嘅5G 數據，仲送中澳數據同超市禮券添，聽落相當進取。呢個加量不加價嘅優惠，到底係唔係真係咁着數呢？Sun Mobile 呢一個冬日計劃嘅核心好清晰，月費129蚊就可以享用到50GB本地5G 嘅數據，同3GB中國內地同澳門數據。計劃標榜原價係每月149蚊，而家減至129。當中本地數據部分由基本嘅20GB升至50GB，之後嘅速度會不高於每秒1Mbps無限任用。最吸引嘅係網上登記會即送100蚊七仔嘅電子現金券，變相將實際嘅月費再拉低一截。對於中港兩地走需要兩邊做數據嘅用家嚟講，一卡通行的而且確好方便。聖誕新年北上消費或者去澳門快閃，唔使特登換卡換 WiFi， 隨時都可以打卡分享。如果我哋同其他市場上面接近價位嘅選擇比較一下，今次呢一個129蚊嘅計劃，同時兼顧咗可觀嘅本地數據量、實用嘅中澳漫遊數據以及即時回贈嘅現金券，對於每月用量大約係30至到50GB，而且間中要返內地嘅用家，整體嘅性價比相當突出。但喺申請同考慮入手之前，有幾個位一定要諗清楚。第一係要留意50GB之後嘅速度限制，不高於每秒1Mbps，主要只能夠應付基本嘅通訊同收發信息。對於需要流暢睇片或者係用地圖導航，就可能會覺得唔夠。第二，呢類優惠通常需要簽24個月嘅合約，期間如果揾到更平同埋更新嘅優惠，就無法轉台，相對缺乏彈性。第三，建議去確認一下網絡嘅覆蓋表現，係唔係適合自己成日要去嘅區域？最後記得了解清楚嗰張100蚊嘅電子現金券嘅發放方式、有效期同埋使用限制，確保能夠享受到着數。再嚟睇下另一單新聞，4000幾蚊入手三星 S25 512GB，多款手機減價，但滿足一個條件。成日覺得網絡供應商嘅嗰啲優惠都係小恩小惠，有冇諗過原來市面上有一啲隱藏版嘅優惠網店，專為特定嘅人士而設，價錢同禮遇隨時比街價更加吸引。就好似三星 Galaxy S25 旗艦手機為例，4000幾蚊就可以買到，不過就要滿足一個條件。究竟係乜嘢條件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。所講嘅就係1010企業員工計劃網上商店。呢個並唔係人人都可以隨意進入嘅公開平台，而係專門為參與計劃嘅企業員工而設嘅福利地帶。只要你係用公司嘅電郵去登記，就可以解鎖到呢啲優惠。當中有好多嘅手機減價，其中三星 Galaxy S25 512GB 由原價嘅6898減至4828，即係減咗差唔多2000蚊。當然，除咗三星 Galaxy S25 512GB，間唔中都會有驚喜。就好似早幾日，三星 Galaxy S25 Ultra 512GB 只需要7083就可以買到，呢個價錢又係十分抵玩。不過好快就已經賣清光，有興趣想用較低嘅價錢入手智能手機，同時你又有公司嘅電郵嘅話，不妨得閒撳入去睇下，留意一下呢個企業員工計劃嘅網上商店。今集嘅ePrice新聞就嚟到呢度，我哋再會。